佢好似冰咁凍啊！呢度有啲好奇怪嘅魔法啦。佩比爺爺，過嚟，帶佢過嚟我度。安娜，你嘅生命有危險啊！你姐姐將啲冰藏咗喺你嘅心入邊，如果攞唔翻出嚟嘅，就會將你成個人冰封住。咩話？唔會㗎。你唔係可以整走佢嘅咩？我做唔到啊！對唔住啊，基斯托夫。如果係佢個頭，我都仲有辦法。依家唯有令到佢得到真愛，佢嘅心至可以融化。你話只有真愛，可能係一個吻都唔定呢。安娜，我要帶你翻去漢斯嗰度。快啲出發啦，斯特！小白嚟啦！我嚟緊啦！快啲去實習漢斯啦！佢係邊個嚟㗎？我哋嚟呢度係要揾安娜公主，大家要留心，無論點都唔可以傷害到女王。你哋聽清楚未？女王啊！跟到嚟，快啲！上邊啊！嚟啊！喺嗰度啊！唔好，求下你。去嗰邊，動手啊！唔好過嚟啊！用火啊！捉住佢！安莎女王，唔好成為一隻大家都害怕嘅怪物啊！